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Bowie 嘅思想空間。咁今集呢，我就乜都講下啦。咁啊，由反叛呢兩個字到切入去今日個話題啦。好多時我哋人呢都會經歷一啲反叛啦、反叛期啊、青少年反叛期啊，又或者係有時我哋會有啲個人嘅思想啦，即係覺得咦，點解呢個世界好似樣樣嘢都好似一個套餐咁樣樣嘅？咁我哋人呢，就算俾你冇意外啊，唔中途生 cancer 啊，唔會突然間病啊、受傷啊、死亡啊，我哋其實都係攞100年嚟做一個單位啦。即係一般嘅人平均可能男人短命啲80幾，女人都係80幾，大概咁啦。即係香港嚟講呢，嗰個好似話最長命噶嘛，全世界嚟講。但係有時我喺度諗咧，全世界最長命咧，未必係因為我哋好健康啊，係因為我哋嗰個醫療啊，即係叫做話做得好好啦，同埋叫做話我哋嗰個地方細咧，就好容易會有咩事啊，救傷車帶你入醫院啊，急救啊，甚至乎可能同你插鼻胃喉啊，拖延住你嘅生命啊咁樣樣。即係我哋好多時都係會有一個過度醫療噶嘛，即係叫做話一路泵啲食物啊、營養俾我哋啊，咁基本上有好多人可能瞓喺床上面度都瞓3、5、7年，甚至乎10幾年咁樣樣，咁從而呢，即係嗰個生命嗰個週期呢就拖長咗噶嘛。咁所以有時我自己覺得，即係我自己純粹覺得啊，冇統計過嘅，即係我哋所謂最長壽呢，亦都可能有好大方面呢係喺呢一個方面嗰度計出嚟嘅。咁我有時咁今日就講反叛啦，咁我哋反叛呢，我自己覺得咧有好多個層面嘅反叛嘅。咁一般人嘅反叛就會覺得好似破壞之王咁啦，學友，我哋支持你，學友支持你。咁突然間有個阿叔跳出嚟就話我愛黎明，咁跟住俾人打。咁嗰個呢，就我哋會覺得啊，真正嘅反叛係咁樣嘅喎，即係人哋想做乜嘢，我就覺得唔係嘅，點解我一定要咁樣啊？我要做我自己咁樣樣。咁但係呢，我自己認為啊，喺一個修行上面呢，真正嘅反叛並唔係話人哋做緊啲乜嘢嘢，我同人哋唱反調先為之反叛啦。嗰個反叛係自己同自己嘅頭腦反叛啊，嗰個先係一種真正嘅反叛。所以你攞翻破壞之王嗰一幕嚟講呢，學友，我哋支持你呢，跳出嚟嗰阿叔我愛黎明呢，佢唔係一個成熟嘅反叛。真正成熟嘅反叛呢，修行中嘅反叛呢，係你一路講緊學友，我哋支持你啊！但係呢，其實你係愛黎明嗰個嚟嘅。因為點解我會咁樣去帶入呢件事呢？就係話我哋人呢好矛盾嘅，即係我哋嗰個思想呢可以係好自由啦，我哋嗰個意識上可以好自由啦。但係始終我哋呢有個身體喺呢個世界度，個身體係要需要食飯，需要屙屎，需要去維持生活嘅。咁所以咧變咗就一個修行咧，其實係有好多矛盾位喺度。你個身體有自己嘅需求啊，你個頭腦亦都會恐嚇你啦，話俾你聽喂，你咁樣唔得喎，你而家唔讀書，第時未必揾到份好工嘅喎，咁樣揾唔到份好工嘅話，你賺唔到嗰個錢嘅喎，賺唔到個錢你老咗你就好大鑊嘅咯喎。即係我哋不斷會有啲投射啊、未來啊嘅恐懼啊、一啲焦慮啊咁樣樣。咁但係呢啲呢，其實呢，我哋成日都講就係話呢，我哋只有真正活嘅呢，就係活喺當下嘅啫。即係過去嗰啲，我哋已經係成為記憶啦。未來嘅嘢係咪真係好似我哋咁樣計劃就會發生呢？好多時我哋細個唔知道呢，即係俾人灌輸啊，返學讀書啊，成啊，就覺得哇，呢條線係咁樣斜上去嘅，完全 perfect 嘅。但係當我哋真係出嚟做嘢啊，生活嘅時候呢，我哋就發覺哇，頂呢個肺啊，完全唔係當初我哋被灌輸嗰種嘢嚟嘅。咁所以就話嗰個未來呢，只不過係我哋由而家呢個定點去推定我哋喺未來我哋會點樣樣。咁即係叫做話我去到我而家呢個年紀啊，我見到好多同我差唔多年紀嘅人呢，甚至乎比我細好多嘅人呢，真係會病啊，有啲意外已經唔喺度啊，有啲嘢生 cancer 喺度做緊化療啊。咁即係叫做話呢，其實有好多意外會發生，並唔係好似我哋計劃中咁樣去實行嘅。其實所有嘢都咁，我唔知之前有冇分享過啦。我喺 Facebook 嗰度咧見到個圖，有個人即係寫咗啲畫咗個圖出嚟，幾有趣，就係話有好多動物喺前面度啦，個森林度，佢哋而家喺考試啊，有馬騮啦，有一缸魚啦，有羊啦，有兔仔啦，乜都有啲咁樣樣，好多種唔同動物。咁前面有個人喺度咧，就係一個考試官嚟，一個老師嚟嘅，就叫佢哋考試。
咁好一撳個鐘咧，咁啊就叫佢哋 OK，climb the tree， 叫佢哋爬上樹。邊個爬到上樹咧就合格，邊個爬到上樹咧就符合嗰個考試嗰個要求。咁當然啦，咁唔係隻隻都係馬騮嚟噶嘛，馬騮一定會贏啦，一定會考到啦。咁條魚點樣爬樹啫？兔仔點樣爬樹啫？咁呢樣嘢就叫做話好有意境，就係話我哋其實咧天生每個人咧，我哋都有自己嘅能力嘅，或者我哋嘅不足啊，或者我哋嗰個局限性喺度。即係阿爸阿媽生我哋出嚟咧，基本上咧 DNA 已經決定咗我哋高矮肥瘦啊，我哋大概嘅性格啊，我哋中意食啲乜嘢啊，會吸引到啲咩女仔啊，會中意啲咩類型嘅人啊。即係好多時我哋已經係定咗，絕大多數嘅已經定咗噶啦。即係好多時以前啲古人都講，即係由你阿媽嗰度捐出嚟之後咧，你嘅生命其實已經係好似一個故事咁樣樣已經寫咗出嚟噶啦。咁其實我有時睇下呢啲咧，個講法其實好有趣嘅。咁即係我哋天生如果你係一條魚嚟嘅咧，喺呢個社會嘅環境入邊，你點樣爬棵樹嘅？即係我哋就要去到好了解，並唔係每個人咧都可以玩到同一個社會遊戲。即係雖然我哋咧喺同一個社會遊戲度生活，但係我哋咧都可以揾到自己嘅天賦啦。但係當然我哋喺個社會度，我哋好介意人哋點睇我哋。即係包括大家都係，大家都係人咧，都會有呢種咁樣嘅感受。你冇理由一班人入邊有50個咁樣樣，個個都做到嗰個測試，係得我成日唔合格噶嘛？即係會覺得係自己嘅問題嚟噶嘛？但係當然啦，你努唔努力都好，可能我唔努力都係注定嘅。即係當然我哋後天可以有好多嘢嘗試去補救啊，但係先天性咧，我哋都係注定咗大多數嘅嘢。即係好似我咁啊，166 cm 高，我唔會變成一個籃球員噶嘛。即係我可以中意打籃球，但係我唔會成為到一個籃球員噶嘛。咁所以我哋要識得去話俾自己聽咧，其實咧唔係每個人都做到同一樣嘢。但係而家個社會咧，我發覺咧，而家個社會越嚟越先進啦，越嚟越文明啊，差唔多全部人都大學生咁滯啦。但係咧，我而家覺得啦，即係我活咗43年咧，而家呢個年代咧係最封閉咧，最唔文明啦，最唔可以忍受人哋同我哋唔一樣啦，即係我覺得係咁樣樣，好封閉嘅。而家係即係例如啲，我成日覺得咧，我哋人生咧有時好似個條輸送帶上面嗰啲雞仔，啲雞咧有時你睇下啲 YouTube 片，即係如果生出嚟全部都係公嗰啲雞仔咧，唔要噶啦嘛，嗰啲就可能會擺上個輸送帶度，成紮雞仔咁樣樣跌落去一個窿度，個窿入邊可能係攪拌機嚟嘅，整死佢哋跌落個膠袋。咁之後嗰啲雞仔嗰啲屍體咧，唔知攞嚟再做咩咧？可能做寵物食物啊，我唔知係攞嚟做乜嘢嘢。咁嗰啲雞咧，全部係無知噶嘛，佢唔知噶嘛，喺個輸送帶嗰度就咁樣，大家喺度喐咁樣樣，全部好乖嘅喎，唔喐啊，接咁樣樣。咁你諗下，如果突然間有一兩隻喺入邊度拍翼喺度大叫嘅話咧，甚至乎可能其他嗰啲會覺得佢，你唔好嘈啦，阻住晒做咩啫？咁我哋而家就係會喺個社會上面，我自己有時咧就會覺得有呢啲咁樣嘅感受，因為本身我哋人咧咁多種唔同嘅基因咧，天生我哋就係要做唔同嘅嘢嘅，而呢樣嘢本身係冇一個高低之分嘅，係你天生就係做一樣嘢，而冇咗嗰樣嘢咧，個社會亦都唔會成立嘅。呢個社會就係有人倒垃圾啊，有人執屎啊，有人做律師啊，有人做醫生啊，乜嘢都要有人做噶嘛。如果冇人做某啲崗位嘅話咧，其實所有崗位都唔成立嘅。即係我哋本身有少少，全部嘢都有個關聯性喺度噶嘛。咁所以其實我哋就唔應該太介懷人哋去點樣睇我哋。當然個社會係教導我哋要不斷努力、不斷向上嘅成。但係有時我哋都要睇翻我哋自身嗰個，即係天生嗰個能力係咪可以咁樣樣？如果唔得嘅話咧，其實冇乜所謂嘅。呢個社會我哋點都係活得嗰幾廿年、100年，咁我哋嚟呢個世界其實有咩意義呢？其實本身人就好多追求意義，本身意義亦都係我哋頭腦入邊一種產物嚟，即係嗰個係一路俾我哋去活喺一個幻境入邊度，一個夢幻嘅境界入邊嗰度。我哋不斷會細個都係話咩我的志願啊咩啊，我唔知而家仲有冇呢啲啊？話我第時我想做乜嘢嘢啊？即係我哋係好多時希望灌輸一個故事俾我哋咯，由細到大都係被灌輸故事噶嘛。我哋要好識得去創造自己嘅故事，但係冇人話過俾我哋聽，其實咧過分嘅意義去尋覓一啲意義咧，其實我哋最終就係俾意義騎劫咗。佢嘅意義本身係俾我哋一個美好嘅故事，等我哋可以每一日瞓醒，知道自己有啲乜嘢要做。
有啲乜嘢我想做咁樣去做。但係當個意義太犀利嘅時候咧，過分犀利嘅時候咧，其實係帶俾我哋無盡嘅痛苦同埋一啲枷鎖咯。即係我有時覺得咧，有啲 artist 咧，即係譬如話啲拍戲啊、演員啊咁樣，你唔覺得喺呢個年代度咧，好難揾到好多好有性格嘅演員？因為我哋咧，演員亦都係一份工作啊，經理人簽佢啊，公司簽佢咧，亦都係一個商業嘅行為。即係如果大多數嘅人咧批評啊，或者唔中意佢啊、抵制佢咧，咁嗰個演員咧就冇得撈落去嘅，甚至乎係令到公司會蝕錢啦。身邊所有人幫佢做嘢嘅人咧，就一啖心機冇晒啦，即係投資失利啊呢件事。咁所以咧，你會見到其實咧，演員 suppose 喺我哋眼中咧，本身咧係一個好有性格嘅工種嚟噶嘛，正常人做唔到演員噶嘛，你梗係要好表達到自己啊，有種特質喺度，個人啊靚仔靚女啊，或者你個性格有一種特質喺入邊度。但係而家呢個社會咧，我發覺到咧，大家睇下，大家要講嘅嘢係似乎係要一樣嘅，你唔係一樣咧就係對立啦，即係種種嘅原因啦。即係我哋去接受人嘅程度咧係好低嘅，其實只要我哋認為佢唔係企喺我呢邊，或者佢同我嘅思想係有唔同咧，就要抵制佢啊，就要成啊，即係種種呢樣嘢。透過一啲事件，我哋要喺自己個內心嗰度再諗下，即係因為如果我哋不斷喺出面嗰度講出面嘅話題嘅話咧，係永遠唔會睇到自己嘅。即係而家係透過出面嘅問題去自己去睇自己入邊到底搞乜鬼啊嘛。咁所以而家啲最慘就係演員咧，好矛盾。佢又要話俾你聽我有性格，如果唔係咪個個10個演員企埋一齊，10個演員都係咁噶啦，爭在用邊個去拍嘅啫嘛。今集要高嘅人咪揾個高嘅咯，要矮嘅揾個矮嘅咯，要靚仔揾個靚仔咯。但係個性格上如果全部一樣嘅話咧，對拍戲啊做一個角色啊其實冇性格咧係最大鑊嘅，即係人哋唔會認得你啊，人哋唔會見到你有某啲特質。以前就比較。以前香港嘅年代咧拍戲咧，你唔需要一個絕對嘅好人或者絕對講啱嘅嘢噶嘛，即係你個人本身有缺陷咧，亦都可以做演員做得好好噶嘛。人亦都未必會真係將你個缺陷放到好大，因為佢都係睇你個戲、睇你個娛樂啊咁樣。即係而家可能嗰個道德水平又高咗好多啦，即係人唔可以接受一啲佢認為係錯嘅嘢，嗰個人做出嚟啊，我哋要抵制佢咁樣。即係呢樣嘢 OK 嘅，都即係有佢道理喺度嘅。但係大家去諗下就係話，喺個道德水平咁高啊，咁要去做啱嘅嘢嘅年代咧，有啲咩人會 stand out 到出嚟 ？stand out 到出嚟，佢又做唔做到佢嗰個工作咧？即係以前我係覺得咧，做演員一定係有啲人咧性格有啲缺陷啊，有啲抑鬱啊，有啲成主有啲嘢唔同咧，佢先會做到某啲角色啊，做到佢嗰種嘢出嚟。反而有啲咧擺到明係衰衰地嗰啲咧，佢演純良啊，扮一個少女啊，佢又會好似嘅喎。但係如果你本身係真係純良嗰啲人咧，你演翻純良咧，又唔係好似嘅喎。即係我覺得就係做演員咧，有呢樣嘢係好過癮嘅。所以我想講嘅咧就係咧，人本身咧就係好矛盾。我哋既又要做一個喺社會度隨波逐流，但係又要保持自己有一個好自由嘅思想。所以咧，我覺得喺修行嘅過程之中咧，有啲人以為咧修行嘅人咧係好快樂啊，好開心啊成。但係其實你要明白到咧，修行嘅人咧係經歷咗好多地獄嘅。佢自己嘅內心入邊咧係已經係轉到人哋唔會諗嘅嘢咧，佢自己都會諗埋，不斷去睇到啲嘢係好清晰，所以你先至會有啲嘢你睇透咗，你睇透咗啦，你感受到件事啦，咁你就唔會俾佢鉗制得你咁深。但係佢經歷嘅嘢咧，絕對係經歷得多過一個正常嘅人嘅。雖然咧你未必睇到佢表面上有啲咩成就啊成，但係全部喺入邊發生咧係非常非常非常之複雜嘅。所以我覺得咧，一個修行嘅人咧，佢喺個社會度生活咧，亦都唔容易嘅。即係叫做話佢要練習演技啦，
一啲擺到明佢認為都唔係真實嘅嘢，但係佢又要隨波逐流喎，因為身體啊嘛，身體要食嘢，我身邊亦都有人，我哋要照顧大家，即係總之有啲 commitment 咁樣樣，我哋需要去妥協。同一時間咧，又要自己保持住一個清醒嘅頭腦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長期咧就好似咧，你陪啲僆仔玩 LEGO 咁啊，玩玩具咁啊。明明咧，你自己係冇乜嘢開唔開心嘅，即係同佢玩，甚至乎可能會覺得好悶啊，好無聊。但係咧，你又要好似好投入咁樣去做嗰件事，又要演出嚟，即係俾人哋覺得啊，你咪太怪。即係你唔好第一個懶醒衝出嚟話我愛黎明，即係你愛黎明咁點咧？人哋只不過覺得你係一個怪人。你係要同佢哋一齊講學友，我哋支持你啊！但係其實咧，你冇話特別中意學友嘅黎明㗎喎。咁因為呢個就係我哋修行入邊度咧，成日遇見嘅一個問題。好多人修行咧，就慢慢咧會好逐漸咁樣離開咗大眾啊！即係覺得冇人明白我㗎啦，講你都唔明啊！即係我都會經歷呢啲嘢㗎，即係而家都會㗎。但係我哋就叫做話，盡量又要去接觸翻嗰個社會啊，接觸翻嗰個世界啊。即係如果唔係咧，你永遠就將自己孤立咗。跟住我哋有時就話，我哋又要再諗咯，即係話你覺得自己識好多嘢咩？你覺得自己睇透好多嘢咩？你覺得你自己好醒咩？咁你覺得自己好醒，覺得自己係好有智慧，係邊個話？邊個覺得啊？到頭來你再諗，咪又有個頭腦，一切都喺我個頭腦自己入邊嗰度，喺度反反覆覆喺度玩緊一個遊戲，喺度玩緊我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即係我唔想做呢樣嘢啦，咩啊！即係我哋好多時會咁樣樣。但係其實嗰樣嘢咧，只不過係我哋又喺個頭腦入邊度咧踩咗落一個陷阱嗰度。我哋仲覺得呢個世界係有修行呢樣嘢，有醒覺呢樣嘢。真正你覺得醒覺嘅時候咧，你個腦入邊已經係冇咗所謂咩醒唔醒覺啊，追求一啲智慧啊，你唔需要再有呢啲嘢。因為你一日個腦入邊仲諗緊呢啲嘢嘅時候咧，慢慢咧去潛移默化咧，就又會令到你自己而家喺度做緊呢樣嘢。所以一定要學識，即係話咧，每當我哋個頭腦已經順住滑落一個軌道去認定咗某啲嘢嘅時候咧，就又係時候咧要敲下自己啦。到底邊個覺得自己開悟呢？邊個覺得自己醒過人呢？又要敲下自己啊！敲自己嘅時候咧，你係喎咁樣，即係我唔經唔覺，我又跌咗落頭腦嘅陷阱入邊嗰度咯喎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比較複雜嘅話題嚟㗎啦。即係見山是山，見山不是山，見山還是山啊！佛教可能有時講要破呢個我執啊，跟住之後又要破呢個法執啊，即係喂唔好執着啦。係啊，咁我修行係嘛？我修行啊，我而家唔執着啦。咁唔執着，話覺得自己唔執着嗰個係邊個咧？其實咪又係你個頭腦話緊俾你知。只不過我抌咗我本身執着 A 嘅，跟住而家咧我學咗呢樣嘢啦，我覺得我抌咗 A，但係原來我又揸住 B。原來其實本身我係唔需要揸住任何嘢嘅，咁樣樣係嘛？咁啊，再講落去咧，言語上永遠都係講唔通嘅喎。一講嘢出嚟，表達寫字啊，表達咧就一定係二元對立嘅。即係講嚟講去變咗好似喺度口爽咁樣樣啊。咁啊，你呢個抌，嗰個又要抌，咁邊個覺得呢個抌又要嗰個抌啊？咪又係我。即係講嚟講去，永遠就係二元對立。即係我哋最怕咧修行咧，其實本身係完全自己嘅問題嚟嘅，自己同自己攣緊嘅，每一日都係喺你個生活上面度。最怕咧，即係同人講太多嘅時候咧，就慢慢變咗好似喺鬥嘴炮咁樣樣，係完全冇意思嘅。即係如果一個真正修行嘅人咧，開頭咧啱啱接觸呢樣嘢嘅時候，新大陸啊嘛，你好想同人練過啊，好想同人講啊，即係每個人都會經歷呢個階段。但係慢慢你再深入少少嘅時候咧，你就唔鬼想同人講噶啦，因為你知嘅時候，你就知道其實講乜其實都係廢話嚟嘅，咁仲講乜嘢嘢咧？即係只要你一日仲喺度不斷同人練，不斷喺度喺外界同人哋講咧，證明你自己不斷喺度想強化自己個頭腦，認定自己而家想學緊嗰樣嘢，或者我修行緊，你不斷唔經唔覺咧進入咗一個我要修行、我要開悟嘅一個境界入邊呢度。
我哋個頭腦係最中意咁噶啦。哦，你好呢樣嘢啊嘛，我咪不斷喺你個腦度重新 replay 又 replay 又 replay， 話俾你聽，每日話俾你聽，係啊，而家好多人肯定你啊，你好叻啊，你講嘢好好啊，你好有智慧啊，慢慢你個頭腦就會順住你想要嘅嘢咧，去令到你去咩？頭腦最中意咁樣噶嘛。你諗一樣嘢，佢慢慢幫你實行，係咁推動你，跟住你每一日嗰個言行舉止啊、性啊，所有嘢就係跟住佢咁行。所以所有嘢都好似 preset 咗之後咧，我哋就係會咁，同啲蜜蜂日日要飛出去啊，要揾食啊，翻去嗰個巢嗰度去整翻靚個巢啊，餵啲幼蟲啊。你估佢哋想㗎？佢哋都係身不由己噶嘛，天生出嚟有呢個 DNA，佢哋做呢樣嘢。所以我哋人類咧就係一個局限性喺度，一定係一個局限性喺度。但係我哋嗰個精神層面咧，亦都可以好自由。所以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反反覆覆對自己一個嘅反叛啦，就係不斷喺度提醒自己啦。如果真係要講提醒自己啦，即係佛教成日講嘅心經係嘛？五蘊皆空啊嘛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。其實全部嘢反反覆覆咧，都係喺我哋呢個五感入邊頭腦啦創造出嚟嘅一個虛假嘅情景嚟嘅啫。好啦，咁今集係咁多，今集比較複雜少少啊，咁希望下一集再同大家分享啦。Thank you。